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魔，線索連天網蓋塵灰淹沒。得知離開消失感覺，留下愛，遺憾亦太多。分開時一聲不枉過，誰遠方懷念着最初，發覺是分秒暗藏背後多。如若再觸碰之後，一切掠過，留着千絲的思緒。原物仿似這樣蒸發味道，微妙分析揭示結果。如若再出錯之後清理罪過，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逃避不出鑑定結果，沒錯。今日天氣乾燥，冇風，氣溫有成34度，加上呢度好空曠，可能會成36、7度都未定。發現人知，再唔救佢會有生命危險。我哋今次嘅行動係拯救人質，但我哋面對嘅一班高智罪犯，佢哋陰險狡猾、詭計多端，所以見到佢哋絕對唔可以手下留情，一定要格殺勿論。Understand? Yes, madam. 江仔，今日嘅行動可唔可以成功，就要靠你啦。添 Sir， 我唔會令你失望嘅。喂，你連自己細佬都寫，話我死啦！所以我細佬引我，冇咁易。哇，咁我咪死得好唔抵？江仔，你死咗㗎啦！掩護我！痛啊！你射中咗我手指啊！點解結婚戒指啊？威㗎你啊！啊嚇，會啊嘛。未吩咐你都殺？兵不厭詐係添 Sir 教我大義滅親嘅。你哋好嘢！咁就殺咗個神勇法醫啦！乜你哋真係以為咁易殺到我啊？我用法醫嘅專業話俾你哋聽，我嘅心臟係比一般正常嘅人咧偏離咗2公分嘅，所以頭先嗰一槍係唔足以令我致命。Game over 啦 ，Game over 啦！我哋法政隊贏咗啦！邊個話㗎？頭先你哋嗰位 Doctor Who 不知進取掛住溝女嘅時候，我已經成功救出人質啦！你哋睇下。救命啊！射死咗人啊！喺嗰邊啊！死咗。我係重案組高級督察梁小柔，呢度已經成為兇案現場，任何人都唔可以離開。每一個人都有可能係殺死死者嘅疑兇。阿勝，睇住佢哋，一個都唔可以俾佢哋走開。Yes, madam。捉時實仔幫佢度留工。Yes, madam。打翻去㗎啦，軍裝同埋黑車好快到。
嗱，大家聽住，呢一度係兇案現場，每一樣嘢都可能係證物，所以你哋千祈唔好隨便觸碰任何一件物件。唔該。添 Sir，我哋收集佢哋嘅氣槍同採集佢哋指甲嘅皮屑同纖維，睇下有咩發現。我哋採集死者身上面嘅證物，我哋搜查下現場，睇下有冇線索。麻煩你哋全部攞埋槍，跟一跟我過嚟啊！你叫咩名？我叫劉珊珊。林仲佳，你同死者陳子成有咩關係？同事咯，我係星星吧做侍應嘅，佢就係酒保。我哋成日約埋成班 friend 出嚟打 war game 㗎。點知今日？咁你點發現佢出事㗎？唔知啊，當時開緊火，射到乒鈴嘭爛，抽國咁亂。我哋離遠見到陳子成成個笪咗落地，頸度啲血係咁飆出嚟，我哋都嚇到呆咗。都識得上去睇佢嗰陣，佢已經喐都唔喐，死咗啦。咁當其時有咩人喺佢身邊啊？冇啊，打 war game 點會有埋身㗎？何況阿成出咗名打得狼死，冇人敢埋佢身㗎。我同班 friend 係星星吧啲客嚟㗎，成哥拉我哋去玩 war game，我哋咪去咯。點解佢突然間死咗㗎？咁事發嘅時候有冇留意到咩特別嘅嘢啊？冇啊，我嗰陣突然聽到啲 VV 聲，個耳仔好痛，咩都冇留意到啊。我哋7個係工業學院嘅學生，喺網上面嘅討論區見到陳志成鬧人打 war game，我哋有興趣咯，咪成班一齊嚟咯。咁即係話你哋之前同死者唔識㗎？唔識㗎，今日喺火車站都係第一次見佢㗎咋。你就係呢度嘅場主阿 Paul 係嘛？係啊，開咗個場咁耐啊，呢度都冇死過人㗎。阿 Sir，你真係要查清楚發生咩事啊！出事嗰陣咧，我喺 office 同個客傾緊偈。如果想清楚啲咧，問我啲伙計咯。我嗰陣同阿德喺廚房啊。係啊，我哋喺度整緊飯盒，咁出邊發生咩事就真係唔知啦。咁你咧？我頭先喺廚房出面跌親，連副眼鏡都整爛埋，手又污糟晒喎。之後咪去廁所洗手咯。後嚟警察撲門，先知道咁大件事發生咋。去廁所實經過 war game 場㗎喎，你乜都見唔到咩？阿 Sir 啊，佢成千度近視㗎，個花名叫盲盒，冇副眼鏡咩都睇唔到㗎。阿信啊，快啲幫副眼鏡做嘢啊，真係麻煩。哦，唔好意思，我想幫大家攞埋口腔嘅 DNA 樣本。乜咁煩㗎？咦？你隻手點傷㗎？嚇？我收你啲槍嘅時候整親嘅。開我啲 war game 場整親好閒嘅啫。咁你一定唔介意我攞埋你傷口上面嘅血液樣本？死者除咗頸部之外，身體冇明顯傷痕。初步估計應該係頸部受創致死嘅。咁係咪俾真槍打死嘅？真槍造成嘅傷口會有9毫米到1厘米闊，而且傷口會向外翻。但係呢個傷口只有3到4毫米闊，加上傷口亦都冇向外翻，所以肯定唔係真槍。咁即係話死者可能係俾啲尖長型嘅利器，又或者係俾極強焦熱嘅氣槍所傷啊？都唔排除呢個可能。但係呢啲 BB 彈唔足以可以殺死人㗎喎。等我翻去幫佢解剖完就會有答案。似係軟性毒品。葉芬，攞翻去化驗。喂 ，Madam 呢邊仲有一個傷者。我而家過嚟啊。咩事 ，Madam？我醒話10點方向仲有一個傷者。仲有傷者？我同你哋一齊過去啊。OK，執埋手尾。葉芬，呢度交俾你。Madam，你睇下。小丑？荒山野嶺點解有個小丑喺度嘅？佢死咗未啊？未死㗎，暈咗咋。即刻過把車。Yes, madam。幫我翻轉佢。點解？咁樣可以防止啲嘔吐物堵塞喉嚨同埋氣管。佢主要都係條頸擦損啫。粒圓彈有血跡喎，會唔會同呢個小丑嘅傷有關啊？呢粒圓彈嘅大細同頭先死者嘅傷口大致吻合。咁頭先個死者同呢個小丑好有可能係俾同一種兇器所傷。同一種兇器？咁即係有可能個兇手都係同一個人。呢個 war game 場係用 BB 彈㗎，點會有圓彈呢？烏蠅係咪嚟早咗咧？
通常人死咗之後3至6個鐘頭，屍體先至會發出腐臭味，吸引啲烏蠅嚟屍體上面產卵嘅。但個小酒傷咗啫，仲未死㗎。陳子成都啱啱先死，如果照佢咁講，啲烏蠅嚟嘅時間就好似唔係好啱。你睇啲烏蠅，如果係頭先死者嘅屍體吸引到啲烏蠅嘅話，啲烏蠅應該飛翻去 War Game 場先啱。點解佢反方向咁飛？睇嚟嗰邊都有啲唔妥，過去睇下。阿成，你等白車到，我哋過去。Yes, madam。地下咁多番薯嘅，前面仲有好多喎，只係特登鋪呢條路出嚟。鋪條番薯路出嚟做咩咧？新界好多地方都野豬為患，破壞啲農作物。啲番薯可能係啲村民擺喺度做嚟，攞嚟捉野豬。即係有個捕獸籠，九成有隻野豬死咗喺度，所以先引到啲烏蠅過嚟。唔係野豬係咩？Madam？兩個兇案現場咁接近，而家死咗兩個，一個傷咗，佢哋會唔會有關？身份證個名叫黃正雄，個人不可能係死者喎。即刻報上台！睇個天就嚟落大雨啦！我哋驗屍同採證都要需要時間，如果一落大雨，啲證據就會沖走晒。呢度係大埔消防局附近嘅啫，應該趕得切。我已經企咗傷者受傷嘅位置度啦。我都企咗喺死者嘅屍體後面，準備測試槍擊嘅角度。開始啊 ！OK。Bingo！ 呢間茅屋應該就係兇手開槍射死同埋射傷人嘅位置。江仔，我哋過去啊！收到。唔該，彭 Sir， 你一個要喺嗰邊。OK。好，再講多次。溫溫62度，死亡時間我諗超過15小時，應該係大約尋晚10點到1點度。大窩機場嘅兇殺案啱啱先發生嘅喎。死者手部內側呈現好多屍斑，應該冇俾人移動過。咁呢度應該係第一案發現場喎。即係話呢單 case 同 War Game 場得命案無關，應該係。停。小姐唔好意思啊，入邊查緊案，你唔好入去。初步估計死者嘅死因係被捕獸籠裏邊嘅大齒形重力含機夾到頸部，刺穿頸部大動脈，失血過多致死。死者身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傷痕，唔知係跌傷，可能係死前俾唔同嘅物件傷害過都未定。就咁睇嚟，只係足以嘅傷害。Sam， 睇下有笪血跡啊！推出佢睇下。死者嘅頸大動脈被刺穿，失血過多致死。以佢頭先嘅姿勢，啲血應該流咗落衫領同埋頸背，譬如嗰啲應該滴咗落地下先啱㗎。正常情況又應該冇理由會流到腰部，兩笪血跡有明顯嘅距離。以佢嘅角度，更加冇可能喺腰部造成一笪噴濺狀血跡。咁即係話個血跡應該係第二個人，甚至乎係兇手嘅。唔排除呢個可能。
好彩有個帳篷擋一擋啲雨，先揾到啲咁重要嘅線索。如果報告出咗嚟，唔該盡快交俾我。份報告唔該交埋俾我。請問呢度邊個 in charge 㗎？係我。你係？麻煩啲手足出一出去。我哋喺度做緊嘢嘅喎。阿嬸。佢哋係？佢係法醫 Dr. Cool， 呢位係法政部嘅高級化驗師添上。佢哋兩位都有份參與調查呢單 case 嘅。黃正龍係我線人，伙計通知我佢死咗，所以我即刻趕嚟。我懷疑佢嘅死同一單毒品案有關。我哋 NB 做嘢一向保密，唔方便表露身份，希望 Madam 你同我哋合作。Madam，我啲人揾你啊。唔介意我伙計入嚟嗎 ？Come in。咩事啊 ？Madam，你攞部電話喺車度啊，不掉電話。喂 ？Sorry 啊，我諗我做唔到你伴娘啊，我有嘢做啊。你揾第二個姊妹頂我啊！個 wedding party 我嚟唔到啊！我打俾你啊，再出咗報告，唔該盡快交俾我，唔該晒。張 Sir， 琴日單 case 咧，阿 Bill 已經 report 咗俾我聽，所以今日我 call 呢個 meeting 咧，就係想我哋 NB 同你重案組方面咧溝通好啲，大家合作愉快啊嘛。馮 Sir， 梗係啦。講清楚，唔好有誤會，等啲細嘢唔使難做啊嘛。當然啦，不過講真，呢單 case 咧，我哋跟咗成2年㗎啦，牽涉緊幾個大嘅跨國販毒集團，佢哋嘅交易亦都數以億元計，所以我哋希望你同我哋合作。馮 Sir， 我明你哋 NB 要做嘢，但我哋重案組已經接咗呢單謀殺案啊嘛。謀殺案梗係歸重案管啦，但係呢單 case 亦都牽涉緊我哋查緊嘅毒品案，而且我哋仲同國際刑警方面合作。牽涉層面十分之廣，上頭好重視，亦都落咗 order， 不容有失。我諗你會明嘅。所以希望 Madam 咧查呢單 case 嘅時候，如果有啲咩進展，都同我哋 NB 跟進。如果查到背後嘅毒品大佬，更加要單聲，以免打草驚蛇。既然係咁，都希望 Madam 將黃正雄嘅資料交俾我哋，方便我哋重案組做嘢。Sorry，NB 嘅資料一向保密，唯有辛苦你，唔該晒。咦咩啦？喂，我起咗個馬國英嘅底啊！呢個巴之幣咧最中意開記招搏劍報，有咩風頭躉嚟嘅？一係咧，喂，今朝咩事咧？神禁咗兩邊老丁開大會㗎。葉志文點啊？醫生幫佢檢查緊。係啦，咩事咁神秘啫？我而家只可以講嘅就係做自己啲嘢，其他嘢咩都唔好問。阿 Sir， 葉志文經過一晚休息，而家冇乜大礙㗎啦，你哋可以同佢落口供㗎啦。唔該，醫生。葉志文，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我係沈鴻沙展，呢個位係我哋高級督察梁小柔咩咁啦。我哋想幫你落份口供嘅。咩咩事啊？我想問點解琴日你會以一個小丑嘅裝扮暈咗喺野戰場外面？究竟發生咩事？點解你會受傷嘅 ？Madam， 我咧就係職業小丑嚟嘅。尋日就要喺個商場度做 show， 當我化好妝、換完衫，準備開個箱嘅時候，先發覺原來唔見咗條鎖匙，心諗一定係之前行山嘅時候跌咗啦，咁唯有晏少少先去揾翻啦。但係我又趕住出場喎，唉，冇辦法啦，唯有扭下氣球，頂住檔做其他表演先咯。唉，點知嗰日真係黑過墨斗，着住件馬騮衣，論論盡盡，都唔知撲低咗幾多次。唉，都算啦，行到去野戰場出面嘅時候，我條頸突然之間好痛，咁我咪暈低咗咯。到我醒翻嘅時候，問出邊嗰啲護士，先知道原來自己中咗氣槍啊！咁條鎖匙咧，揾唔揾得翻啊？我未揾到，已經暈咗啦。咁你有冇咩仇家？有冇得罪過人啊？同埋知唔知咩人射傷你嘅？阿 Sir 啊，我哋做職業小丑嘅係帶歡樂俾人噶嘛，從來只係會稱呼人多，得罪人少，邊會有仇口嘅啫？嗰日我中咗槍暈低咗之後，都唔知邊個射我啦。咁你認唔認識相入面呢兩位死者？唔識喎。咁喺你暈之前，有冇見過啲咩可疑嘅人，或者有冇啲咩特別嘅發生過？我嗰日淨係掛住揾鎖匙，其他嘢我冇留意到啦。可以開始。多啲 hold 住。好啊。唔通係元旦？
係原彈，同添 Sir 喺小丑身邊揾到嗰粒一樣。攞做比對。陳子成嘅死因係因為頸部中咗圓彈，傷及氣管軟骨同埋大動脈，導致大量出血，血塊堵塞氣管，窒息致死。添 Sir， 濺喺黃正雄腰上面嘅血已經證實咗係人血，我哋會做比對，睇下係咪屬於死者。天娜，添 Sir， 呢一笪血跡同死者頸部致命傷嘅位置有一段距離，而且呈噴濺狀，我懷疑笪血跡唔係屬於死者。咁等間個圖譜出咗嚟，我再拎去 DNA 個資料庫度 check，睇下屬於邊個啊？hold 住。咦？黃正雄個胃入邊咁多嘢嘅？我懷疑死者有可能係體內藏毒。send去法證嗰邊 check 下裏邊係咩成分。係高純度可卡因，有50包，每包重20克，總共1公斤。但係呢度得49包啫喎。第50包俾佢斷咗個肋骨吉穿咗，裏邊嘅物質俾血液同埋胃液混埋一齊。呢個係咪黃正雄致死嘅原因？人一死，血液就會停止運行。就咁睇嚟，黃正雄應該係俾大齒形重力焊機夾斷頸部大動脈，失血過多致死。至於佢斷咗個肋骨，有可能係之前受過重擊造成。另外嗰佢身上邊亦都發現好多傷痕，其中有5、6笪傷痕只係俾鈍物或者係類似木棍之類所傷。仲有，我喺個右前臂度揾到啲木刺，我會將呢啲木刺過去做化驗，睇下係咩兇器留低。仲有啊，喺佢身上邊亦都發現到好多舊嘅傷痕，可能黃正雄之前經常同人打交都未定。但喺個右前臂度，我發現到個傷痕好奇怪。咩啊？我到而家都仲未諗得通，呢個傷痕係俾咩兇器所傷？係削尖咗個角田。仲有咩發現？暫時係咁多，但係就咁睇嚟，你知嘅嘢好似比我哋仲清楚。由於打鬥時候嘅力度問題，可能有啲傷會過1、2日先會浮翻出嚟。到時有咩發現，我哋會再通知你。一個人要受咁多傷先死，都需要好長嘅時間。黃正雄係頸部大動脈被夾斷，失血過多致死。頸部嘅血流量係非常高，有可能喺5、6秒之間就會休克。所以照我睇，應該唔會太痛苦。原彈嘅初步報告出咗啦，射死酒保陳子成同埋射傷小丑葉志文嗰2粒原彈上面都有相同嘅化學反應。咁即係話嗰2粒原彈好有可能係嚟自同一支氣槍。至於確實嘅化學成分，我哋仲 check 緊。我同江仔喺現場做過槍擊角度嘅測試，過嚟睇睇啊！唔該，江仔。我哋翻嚟做咗個模擬畫面，睇下死者同傷者中槍嘅位置，佢哋相差嘅角度好窄，只有30度。睇嚟個兇手真正嘅目標應該係酒保陳子成。
但係由於陳子成當時係跑緊，個兇手先至會誤中副佢射錯戰區以外嘅小丑人。小丑葉志文，佢係話當時去揾翻執鎖匙。我哋喺現場的確揾到佢所講嘅鎖匙。我去商場查過，葉志文真係冇講大話。喺案發當日上下晝咧，佢真係有表演，睇嚟佢真係無辜。咁係邊個要蓄意槍殺陳子成？我哋都問過現場所有人㗎啦。嗰班工業學院嘅學生咧，佢同陳子成啱啱識嘅，同佢同 team 嗰啲咧就係佢同事或者朋友，大家都冇拗撬冇過節，全部都冇殺人動機。關係鑑證科咧 check 過所有現場嘅氣槍，全部都係法例規定嘅2焦耳以下嘅，而且我哋喺現場採集嘅氣槍咧，彈夾裡面全部都係 BB 膠彈，係冇原彈嘅。嗱，2焦耳嘅氣槍咧，只係可以射穿汽水罐嘅兩邊。如果由底部射入去，只係能夠射穿罐底，而唔能夠貫穿埋個罐面。所以2焦耳嘅氣槍係唔足以殺人。兇手要喺40米以外開槍傷人，除非嗰支氣槍要喺5至6焦耳以上。所以喺現場揾到嘅氣槍唔係兇器。添 Sir，毒品報告出咗啦。陳子成身上揾到嘅丸仔證實係 K 仔氯胺酮，仲含有大量雜質，危險性好高。帶成袋丸仔起身，佢嘅死會唔會同毒品有關？係啦，黃正和胃入邊嗰啲啦。證實係重1公斤嘅高純度苯甲基牙子鹼，即係可卡因。2個死者身上面都有毒品，2單案會唔會有關聯？我哋查下有冇拉楞，不過而家我哋仲未揾到個兇器。仲有黃正雄腰部嘅血跡，我哋淨係知道唔係屬於佢自己嘅啫。話唔定有兇手會變。呢單案實在太多問題要解決。喂，小柔啊，你又係7點鐘翻嚟博屋企食飯嘅，7點啊吹到8點，8點啊拖到9點。究竟嗰條魚啊落唔落鑊蒸㗎？啲菜炒唔炒㗎？準備咗咁多嘢啊，都唔知點解決。阿波喺咪度啊？你揾佢嚟同我傾啦，快啲啦！做咩？揾你㗎。揾我？邊個？喂？阿波啊，我唔係有心騷擾你哋㗎，不過小柔明明話7點去你度食飯㗎嘛，而家都成8點啦。我同你阿爸又預備咗好多嘢，都唔知點整。你快啲翻嚟啊！我係等緊你哋㗎嚇。嗯，我哋翻嚟㗎啦。中山得省成萬菠蘿包，大家唔好客氣喎。打住個肚，係咪真係有菠蘿㗎？喂，係啊。喂，你哋琴晚唔得㗎喎，出細手嘢，陣間點上我哋打龍同豬蠔啲飯咧嚇。你睇下，花旗參、海參、杞子、淮山、北芪，我真係服咗你哋打龍通二人組啊！唔識你哋嘅，以為你哋走私藥材㗎。咪就係咯，爸，我係真係唔明你嘅。我叫你同梁恩豪咧就翻中山享下清福噶嘛，你哋每次翻落嚟咧就搬屋咁搬，咁辛苦做咩先得㗎？呢啲嘢香港冇得賣咩？點同啦？你睇大陸啲淮山杞子幾靚啊！香港邊度有咁靚㗎啦？就係講啊，我都小要個攞到好少攞嚟香港啊，咪帶到你一齊落嚟，俾小要煲多啲靚湯你飲下啦。係啊！家姐日咁忙啊，邊得閒啊？我煲就差唔多，我攞翻去啦。咩想啊？佢呢輪咁忙，又要幫丁丁辦嫁妝，邊有時間煲湯啊？俾啲靚相佢睇下。喂，你哋兩個㗎？我家姐㗎，我同阿 Sam 咧喺我家姐嘅婚禮度影嘅。睇下先。燒得甜喎。佢老公喎幾一表人才喎，簡直係俊男美女啦。係你都覺得我哋係啦。啊，真係飽死啊！人哋姐夫一表人才啊，爭啲有我咁有型啊！丁丁啊，你家姐同姐夫好襯啊。係咯，做邊行㗎？喺邊度識㗎？我姐夫係美國華僑嚟㗎，佢做食品貿易嘅，仲好 gentleman 添㗎。佢同我家姐咧一見鍾情，好錫我家姐㗎。哇！邊個揾咁好嘅男人啊？係真唔係㗎？下個月咧，我同阿 Sam 結婚咧，佢哋都會嚟嘅，到時你咪見到咯。佢真係有眼光啊！你睇下，終於揾到個好技術啦，係啊！咁啊，佩佩嘅要求不嬲都好高嘅。添 Sir 啊，我都係㗎。我知啊，就係睇佢揀婚紗鋪影結婚相就知啦。不過啲相影到靚。今次唔關我事啊，係佢奄尖啊，千揀萬揀。我唔千揀萬揀，可以揀到你。喂，住家靚湯，小心啊！哇，呢間好用喎，梗係落好多料㗎啦，睇法嗬。梗係啦，呢啲海底嘢煲足屎計啊！你哋成日埋頭埋腦咁做嘢，唔飲多啲湯水唔得㗎。所以我同通白咧落咗料煲咗成日㗎啦，大家一定要飲多啲啊！啊，爭幾碗添，再不過。原來你冇啊，仲有。小柔，有聲氣。有咩聲氣啊？
你話條芝麻班新鮮㗎嘛？點解有聲氣啫？唔係啊，我怕你同我搏啊！嗱，你都見㗎啦，佢前度女友佢都嫁咗落，冇晒威脅啦，應該有聲氣啦啩？老豆啊，而家你要趕住我嫁人咩？我梗有拖拍，又可以繼續做單身貴族，一直咁自由自在啦。你啊自由自在得過啦，我話就話響中山享福啫，其實啊我都唔自己咁擔心你。你係女仔嚟㗎嘛，你遲早啊要揾頭人家嫁㗎啦。你早一日嫁咧，我就早一日安心。你啊都邊個過翻啲自由自在嘅日子啊？豉油啊，大把喎，蒸煮嘅又有，點嘅又有，低鹽嘅都有添喎。啊，你係都要耍下老豆㗎喎。權杖八，權杖八即係咩意思？即係話咧，佢打算係一個有目標嘅旅行，啱唔啱？哇！呢個神婆真係幾準喎！我真係諗住攞3個月假過英國㗎。哇！3個月咁耐？你係咪同 Madam 一齊去啊？哦，係咪預知蜜月先？預知咁難聽啊！話唔定咧，旅行結婚兼度蜜月啊！喂，如果你哋有心去嘅，早啲講啊嘛，大家約埋一齊去熱鬧啲，開心幾多啊？錯，權杖八咧係同事業有關嘅。哇！真係好準啊，準到有啲毛管動添喎。講真啊，我今次過英國咧係諗住過去修讀一個有關聲紋嘅課程㗎。聲紋？冇錯啦，聲紋。人除咗有指紋、掌紋、耳紋之外咧，就仲有聲紋，一樣係獨一無二嘅。而家外國嘅科技咧，已經可以將錄咗音嘅聲帶裏面嘅人聲同埋背景聲分開，憑聲紋辨別身份。你咁大個人啦，仲讀係咩書啊？正經嘢唔見你去做啊！咁你咪要抌低小遊啊，成3個月。哦，添 Sir 你曳啦，自己一個人去玩。男人一個人最容易身痕㗎啦。Madam，唔好放阿添 Sir 走啊！跟住佢偷食啊！食你個頭啊！顧掂你自己先算啦。你放心啦，我對阿添有信心，佢唔係咁嘅人。進修好啊，尤其是你中意進修，我一定支持你。飯都未落格啊，又話要食糖水。我頭先話煮俾你食㗎，做咩唔要啊？華記糖水好食出名咯，咁我又知你中意食，所以同你嚟啦。喂，點樣行呢條路嘅？嗰條路快啲啊！啱㗎啦，你聽我講呢條路係啱。咦？哇！喺邊度揾個咁醜樣嘅新娘嘅咧嚇？醜樣都擺出嚟。好靚啊！點解會咁嘅？你又話唔俾個老闆娘擺出嚟㗎？冇辦法啦，老闆娘嗌咗我好耐啊嘛。再加上我又諗過，我老婆仔咁靚女，點解唔俾佢放先得㗎？你終於讚我靚啦！喂，讚你嗰一句囂，扣你分㗎。你好衰㗎！我咁錫你，咁樣氹你法，你都話我衰？原來你做咁多嘢，想我開心啊！咁我氹我老婆係我責任嚟㗎噃。阿 Sam 啊！喂，我係咁意氹下你啫喎，咁眼錢就眼紅紅啦。咁跟住有幾十年點算啊？我會成日氹你㗎，會唔會頂唔住㗎？阿 Sam。Madam，我哋查到死喺步秀龍嗰個黃正雄就係住喺呢度，有伙計帶緊個包租公過嚟嘅。哥仔，張摺凳可能係喺屋入邊掟出嚟嘅，攞翻去化驗。哦。呢度好明顯就打鬥過痕跡。伙計，唔該做嘢。有啲咩啦？添 Sir，冇血跡留低喎。再睇下有冇其他發現。哦。呢啲丸仔嘅形狀同陳子成身上揾到嗰啲都好相似，仲有熒光反應，應該沾咗啲物質。攞埋翻去化驗啊！
烹頭君可能有料到，睇下掃唔掃到指紋。知道 Kim Sir。Madam，呢位就係呢度嘅包租公張伯。唔該手足。張伯，我想問死者黃正雄咧，租咗佢嘅單位幾耐？大約半年到啦。你知唔知佢嘅職業係乜嘢啊？佢又話中港司機，租我呢度住咧方便翻工喎。我每個月收租先係見佢一見，好多嘢我都唔係好清楚㗎。不過佢交租啊，好準時㗎。早前佢又同我講，就話會出門幾日，仲提前交埋下個月租添噃。有冇同你講佢哋邊？冇喎。馬來西亞沙巴，張機票喺個旅行袋度揾到嘅，日期係7月7日夜晚。咪即係死嗰晚。執晒行李，原來係準備坐夜機運到去沙巴。運到過馬拉，捉到死刑嘅喎。但係未出發之前已經死咗，究竟係咩人要殺佢？立德先生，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有一單 case， 我哋想提供資料嘅。點啊？咩林阿 Sir？有咩貴幹啊？大生，我想問你識唔識得黃正雄？阿雄係我運輸公司伙計。咁你同啲伙計都幾好感情嘅喎。我哋 check 個航空公司，你原本同佢一齊會去馬來西亞，但係臨尾兩個都冇上機。咁伙計傍住老細出去反就有乜出奇啊？阿雄話去大馬好多窿路，又話帶我去沙巴潛水，點知係自己潛咗水唔見咗人。咁我自己去冇癮咯，咪冇去咯。咁你又知唔知黃正雄係準備運毒去馬來西亞？咩知唔知啊？你講係咩意思啊？你原本同佢一齊去馬來西亞，而家佢突然間死咗，登晒報紙㗎啦。點解你問都唔問下，一啲反應都冇啊？乜水啊？阿叔，有嘢同我律師講啊！阿切！阿叔坐，阿叔。大貴先生，我哋嚟係想同佢侄攞啲料。咁你啊，你咪查到單案同我侄有關啦？暫時未係。咁冇就唔好嚟煩我啦！我8間酒樓啊，係5間上市嘅公司嘅董事，個伙計有時嚟問我，我好唔得閒。咁食濕米啊，立亂放人入嚟，尤其是啲9唔搭8㗎啦！唉，鬆下。邊啊？翻嚟好臭啊！哦，小心阿叔，喺度阿叔。呢邊啊？嚟咗啦。邊隻？點啊？係咪有結果啦？有部分結果，插喺黃正雄手臂上邊嘅木刺，證實係嚟自佢屋企嗰支棒球棍。咁即係揾到襲擊過黃正雄嘅兇器咯。仲有喺黃正雄屋企揾到嘅公文袋，沾喺袋口嘅粉末，驗出係可卡因。咁即係話有人將成袋嘅可卡因交咗俾黃正雄，佢就全部吞晒落肚。冇錯，喺公文袋上面嘅可卡因同黃正雄胃入面嘅，無論成分或者純度都係一樣。我哋仲有啲發現，唔知幫唔幫到你？喺個公文袋上面有呢個簽名嘅痕跡。大貴，嗰個包雲廳嘅有錢佬。咁即係話公文袋係佢㗎啦。睇嚟大貴同黃正雄背後嘅販毒集團，甚至乎被殺害有關。呢個可能性好大。我即刻申請窩輪。攞咗窩輪啦！卒之可以名正言順咁查大貴啦。等佢仲話我哋9唔搭8啊！今次撻佢翻嚟都仲得啊！咁咪好咯，佢咁多公文袋，求其攞個剪2個窿，笠住個頭咪得咯。傻㗎你！啲咁嘅人啊，梗係冇俾嘢佢遮樣啦。帶埋佢遊街添。窩輪攞咗，快啲行啦！我諗你哋行動要取消。喂，你咁講咩意思啊 ？Madam 梁有啲嘢想同你傾。喂，佢咩態度啊？
即係點啊？咩得嘛？究竟發生咩事？我知道你哋申請咗窩輪去查大貴，但係其實我哋都跟咗大貴好多年，佢涉及一單好大型嘅毒品案，我唔希望因為你哋嘅行動斷咗我條線。但我哋都揾到證據，證實大貴同佢個仔戴立德同黃正雄被殺案有關，我哋都唔想 miss 任何一條線索。你哋根本就查錯晒，黃正雄係大貴兩叔侄嘅得力手下，一直幫緊佢哋嘅販毒集團帶貨散貨。而家黃正雄死咗，佢哋都掛雞殺佢條友出嚟，佢哋一定唔會係兇手嚟嘅。你哋唔好再行冤枉路，嘥晒人力物力啦。但係如果我哋唔查，我哋又點會知我哋嗰條係咪冤枉路啊？張 Sir。OK， 我要取消行動。Yes sir。以後你哋查大貴條線，麻煩通知我哋一聲。我好希望你會同我哋 NB 合作，唔該晒。呢個巴之幣咩態度啊佢？佢當自己係咩啊？老頂啊？同佢合作，佢想攞我哋啲料咋？唔該晒，真係定咩咁啦？黃正雄屋企嘅棒球棍上面嘅指紋，我哋喺資料庫 check 過，揾到結果。落車！咩事啊？呢一塊鑑證科頭先 send 我嘅指紋報告。得㗎啦，佢哋遲啲會 send 俾我。我諗佢哋唔會，因為份 report 上面證實喺襲擊黃正雄嘅棒球棍上面揾到兩組指紋，一組係屬於死者，而另一組屬於 Madam Ma 嚟。所以話 Madam Ma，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亦都希望你會同我哋重案組合作。唔該晒。最終誰擔當的主角，尋覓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魔，線索如天網蓋塵灰淹沒，得知離開消失感覺，留下愛。遺憾亦太多，分開時一聲不枉過，誰遠方懷念着最初，發覺時分秒暗藏背後多，如若再觸碰之後。